雅基樂菜樓湖呢一間超靚啦！首先睇下主陽台，全部都係別墅景、山景，全冇遮擋嘅一個景觀嚟㗎。呢套房咧建築面積係142方嘅，你只做3間房，所以咧我哋廳係比較靚，有4米一個大開間嚟嘅。咁飯廳呢邊位置咧係有5米嘅大開間嚟嘅。咁入門位置咧，我哋嘅左手邊就係廚房。廚房嘅係雙開操作台嘅，仲有生活陽台。呢個廚房嘅空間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呢間屋咧後期再買啲家私電器翻嚟都可以簡單入住嘅。我哋睇翻休息區呢邊，咁首先可以睇到咧係一個洗手間，係整咗乾濕分區嘅，空間都好大噶。我哋3間房嘅話，包括主陽台咧，都係我哋別墅景觀嘅。每間房咧都係可以擺1.8米大床嘅。我哋主人房咧，後期咧仲可以放翻一個大嘅衣櫃，都係冇問題嘅。睇下呢啲空間感真係好靚噶，而且睇下呢飄窗景觀真係好舒服，冇遮擋嘅。咁呢套房價錢咧都好有性價比嘅，142方，咁目前嘅總價咧就係99萬嘅，即係話14萬嘅首期，3500幾蚊咧，你就可以入手呢套大單位啦。你睇下呢套房咧嘅缺點就係142方，只做3房。如果你3房夠用，要住大空間嘅，要景觀靚嘅，咁就隨時揾翻去睇翻呢間啦。